食早餐啦，Jared。食早餐啦，Jared。Okay, bye bye tiny home. Bye bye tiny home. Say bye bye tiny home. 玩得好開心啊！而家要走啦。OK， 我哋到咗呢間 Skyrock Inn 嘅房，有一張好大張床。比起嗰間 Tiny Home 就呢度大好多啊 ！Zinnie 係咪 ？Zinnie， 哇 ，Jared 舒服啦。今日咧，我哋就唔會做太多嘢。我諗阿詩有少少攰，佢尋日行山咧行耐咗啲。我諗佢尋晚就瞓得唔好，今朝又屙又嘔。我諗喺呢啲荒漠度行2個鐘頭都有啲過分咯，對佢一個 senior dog 嚟講。我諗我哋會去做少少 shopping 啦，因為阿 Jared 咧原本諗住我幫佢執衫嘅，但係我就叫佢自己執晒啲嘢之後，我會幫佢摺擺落個篋度。我諗我哋兩個唔會啦。佢以為我會幫佢執晒佢啲衫，我淨係幫佢執咗呢幾件Hawaiian shirt。所以係啦，我哋要去買下啲衫，我哋要洗衫噶啦。咁對面咧有一個好靚嘅景，係嗰啲紅石。Oh, Brittany, what do you got there? 我買咗頂帽啊！ Oh, 睇下。Oh, looking very rugged. Look like Clint Eastwood.歡迎嚟到金樂。Brittany, you'll have a meat. Oh my gosh, Jared， 好大，好大份。好大份，好大份。Yeah, you'll have a lot of fun too。我就嗌咗呢個沙律，我想食健康啲，但係冇諗住會咁大份嘅。我哋到咗舊仔公園。知你想唔想同啲其他舊仔？同其他？同你想唔想同其他狗仔玩啊Zinnie， 你想唔想同其他狗仔玩啊？唔想。Do a little commentary. Hi， 狗仔。玩完。腳仔紅晒色，有啲攰到執埋個身平地。痛唔痛啊？痛啊！不過好鮮。哦，係。They say don't touch。唔好掂。唔好掂。呢個 panoramic view 係咪好靚啊？有冇人知道咩係 panoramic view 啊？講到我。早晨大家，我哋而家行呢個 Fair Canyon Trail， 喺 All Trail 寫住呢個係一個好嘅 trail， 所以我哋會去睇下。佢係一個熱狗。佢係一個熱狗。好特別啊！呢支棵樹。我而家爬上一個山，爬上山面。勁靚啊！呢個小峽谷啊！ What are we gonna eat? 我哋嚟咗呢間叫做 Tamalisa 食墨西哥餐。我嗌咗豬肉 tacos。
Chips and guacamole, chili relleno, chili relleno。Jared 最中意食 chili relleno 嘅。好中意食 chili。同埋一杯 horchata。I don't even know what horchata is. Oh, spiced rice drink. It's actually That's really good. What's your review? Very 正。我諗呢啲係傳統嘅墨西哥嘢。係啦，咁今朝咧，我哋就去咗行山啦。今日就揀咗一個 trail 係容易啲俾阿芝行，因為前日佢有啲攰，我諗曬得太犀利啦。今日我哋就行咗一個係向峽谷裏面嘅，通常 canyon 裏面咧係冇咁曬冇咁熱嘅，所以今次阿芝就舒服好多。最尾咧就有一個要擒少少山嘅，所以我哋就輪流去。阿 Jared 行先，之後佢行翻落嚟，到我就上咗去。上高個景咧就好靚咯，係好值得爬上去嘅。咁而家我哋就當然食緊晏啦，我哋食完就會翻去酒店瞌下。Bad time for Zini, he's so dirty. Zini 沖完涼啦，乾淨晒。知而家抹乾阿芝啲毛，抹乾阿芝嘅身。SPA。次次沖完涼之後，佢就癲咁，癲夠。我哋翻去啲 trail 啦，太陽而家差唔多落山啦，我哋諗係一個好嘅時候去飛下個 drone 啊，影下啲靚太陽落山嘅景，希望大家鍾意啦。咗呢個 Elote Cafe 嗌咗外賣，因為佢哋唔準狗仔入去嘅，係咪好 sad 咧？今晚食飯嘅夜景係咪好靚？呢個係 Elote 墨西哥式粟米，呢個咧就係嗰個羊架定羊肉啊 ，Lamb Adobo。Jared 嘅朋友 Brad 叫我哋嚟呢度食墨西哥餐啦，我諗呢個係一啲高級啲嘅墨西哥餐，擠啲青檸檬汁上去添。So good， 酸酸鹹鹹辣辣地。Every flavor? Yeah, well except for甜and bitter, which I forgot. Full. It's not all the flavors. 我哋今個晏晝咧就食咗墨西哥餐，嗰啲就有啲嚟康樂鍋咁嘅色嘅。That's the secret. 太陽落咗山之後咧，有少少風啊。係好舒服嘅，所以我好中意我哋夜晚會坐喺出邊睇下世界啊，睇下啲星星啊。呢度咧黑到咧，你可以睇到啲星星係好靚嘅。早晨，今朝我哋去揸呢個 ATV， 我哋有唔有影啊？好有影。走啦！到咗呢個 ATV trail， 我哋頭先揸公路
ATV， 好玩。OK Brittany， 到你啦。到我？係啊。我唔輕，我唔知我揸唔揸得呢架嘢。Brittany， 開車啦。OK， 張凳太熱啦。快啲！We're getting closer. Just lightly apply the gas, you'll get the feel of it. It's gonna get bumpy. Woo! Make sure you're holding on to Douglas. Oh my god! Brittany，揸車點啊？啱啱開始會知，但係 so far 好好玩。What are your thoughts so far？ 我好攰啦，我掂唔到呢個 gas pedal， 我太矮啦，呢頂頭盔咧又太重，所以但係好玩啊，好過坐喺 passenger seat。好蹬啊！上車啦！Jared， 我哋而家食緊咩啊？Acai bowls。OK， 咁我哋揸完嗰個 ATV 啦，咁阿 Jared 有咩意見啊？揸 ATV 好玩，不過太大聲。所以下次如果你會再去過，你會帶耳筒或者塞住隻耳。Earplugs would be nice. Does he like hanging out the window? You got nice and dirty. Zini， 你執晒嘢未啊？阿 Zini 執咗佢嘅童書仔，佢走得㗎啦。閂。OK， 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揸緊去我哋下一個地點。因為我哋要向翻 Monterey 揸嘅，所以我哋會喺 Yucca Valley 留一晚。呢個旅行咧，我就想為咗阿 Jared 咧試下住喺一啲地方，好似個 tiny home 啊，同埋嗰個 teepee 啊，同埋今晚住嗰個 Airbnb 咧係住喺一架 Airstream 嘅。Sedona is one of the most beautiful places we've ever been to. Yeah, hands down. 我哋嚟到 Arizona 最想見嘅仙人掌。Oh my god！ 終於見到啦！我哋係最想見呢啲咁嘅仙人掌。好多唔同種嘅仙人掌啊，俾大家睇下。我哋唔會留喺度太耐，因為太熱啦。而家91度，一啲陰都冇。That's a good one. Arizona 呢度好熱啊，有冇
cold of Canada, of course. Oh my gosh. I would rather live in like a -30 Celsius. Okay, maybe I take that back. Maybe not -30, but -20.就嚟到我哋嘅 Airstream 啦。Okay, Brittany, say a few words. 我哋到咗我哋呢個 Airstream 有啲難揾，因為我哋呢度冇接收啊。That's nice. Pretty good view. Airstream 出啲先俾大家睇下。咁我而家入呢個 Airstream， 好得意啊！唔知大家記唔記得我哋嗰間唔係嗰架露營車咧？呢個 modern 好多。呢度就係個廳。你可以坐喺度食嘢，咁行，等我除咗鞋先。咁呢度有個雪櫃，都幾靚喎呢個雪櫃。哇！有水，有咖啡。咁下低咧仲有個微波爐嘅，咁有呢個爐啦。我諗呢個都可以當係床瞓嘅，我諗。咁後面咧有張床啦。咁呢度可以擺啲衫。哇！呢度就係廁所。我諗呢啲 trailer 嚟講，呢個廁所都已經幾大㗎啦。呢個廁所仲大過我哋嗰架露營車嘅廁所。唔錯，唔錯。好啦，咁我哋啱啱到咗呢個 Airbnb 呢個 Airstream。大家記得，如果你係出嚟呢啲咁嘅山卡拉地方咧，係好重要。到呢個地方之前咧，記住寫低晒所有嘅資料啊，或者你可以 screenshot 佢哋嗰啲 email 啊。因為我哋冇接收咧，我哋其實都唔係好 sure 呢度係咪嗰個地方。咁佢哋呢度有啲卡片，我哋就知我哋其實係嚟呢個地方嘅。而家我上 Airbnb 嗰個 app 咧，呢個 Airbnb 嘅 host 寫俾我嗰啲信咧，其實都收唔到，我開唔到喎，因為呢度冇接收 ，WiFi 又上唔到啦，電話接收又冇啦，但係都 OK 嘅，因為而家可以unplug 下少少，係一個好事嚟嘅。我其實可以睇到幾個email 嘅，呢個 email 話呢間 Airstream 好近Yucca Valley 一個好出名嘅餐廳或者 dive bar 叫做 Pappy's and Harriet's。我諗我哋會揸去 Pappy's and Harriet's 啦，但係行翻轉頭之後有接收咧，我哋就會擺落個 GPS 度咯。我唔知呢個 Pappy's and Harriet's 係咩，我諗喺嗰度可以食飯嘅。太陽落山之前，我諗我哋會揸翻出去睇下嗰度有啲咩。好啦，咁其實我嗰日就肚餓到唔記得提一樣嘢，係點解我哋冇去嗰個 Pappy's and Harriet？ 因為其實咧，我哋去到 Pappy's and Harriet 嘅時候咧，嗰度就排長龍嘅，所以因為我哋好肚餓咧，我哋就打算喺隔離嗰個 Red Dog 食嘢。食得啦！我哋嗌咗4個 taco。
雖然嗰度冇乜人排隊，但係嗰度都有好多人嘅，所以我哋就諗啊，其實啲嘢可能都幾好食啦，不如喺度食就算啦。所以我哋就嚟咗呢個 Red Dog， 啲嘢都好食，所以其實都冇揀錯嘅。我哋又嗌咗呢個 elote 粟米 chips and guacamole。Zini， 你想唔想坐監啊？You're guilty of being too cute。好啦，我哋翻去 Airbnb 佢 Airstream 去嘆下世界。Brittany， 你舒唔舒服啊？唔係好舒服啊。OK。That looks very comfy. You look like you've never been in a hammock before. I'll roast you. 着咗火。勁啊 Jared。好啦，呢個火爐咧有少少鑊咗啊！如果我哋有啲問題去開啦，一開咗咧佢唔會繼續開啦，所以我製作咗呢個 Jimmy Rig， 撳住呢個掣。Your girl Brittany 係咪 super 叻咧？Are you super lucky？ The next morning， 早晨，今朝我哋食呢個娛樂早餐，擺咗啲腰果喺上面，同埋啲蜜糖。早晨 Hi Jared， 早晨。我哋今日翻去 Monterey 啦。Are you excited？ 好啦，咁我哋嘅 vlog 咧就去到呢度啦，希望大家中意同我同阿 Jared 同埋阿 Z 一齊去旅行。大家喺 comments 度同我講今次嘅旅行你最中意邊一個地方啦，記住 like 呢條片、訂閱同埋留言俾我啦。下次再見啦，拜拜。